好吗？你好。我们先生你好，我们现在有新出的套房，非常适合你们两个。不要说了，最贵，对我也现在很少的。不要吵了，冇咁多廢話，我们马上签约，马上走走。这位先生小姐，你们好，我们现在新出了一款套房，很便宜，3室1厅。你们看一下，我们非常值得，非常適合你們年輕夫婦，進來看一下吧。B 啊，我哋結婚都結，我哋都準備結婚啦，我哋都拍拖咁多年，我哋第時生小朋友嘅話，都需要一間房俾佢噶嘛。我哋而家同你屋企人住，我哋邊有咁多位咧？你話係咪啦？你都話想做呢一個屋企噶嘛？但係你知我哋依家有啲我哋睇咗先啦，睇咗先啦。沒事，我帶你們看一下房間，就看一下，非常好的套房。來，我們這個套房呢，主要的特點是我們臥室特別的大，你看這麼大的臥室，背三面海啊！對，這邊還有面海，這邊開一個窗戶，你看外面一覽無餘，一個大海。幾多魚跳下跳下。對，現在買還有實惠，我們送你9.5折，非常的實惠。仲有9折喎，平成幾萬蚊喎。我哋都係討論下先好唔好啊？我們先看一下。好，非常謝謝光臨，歡迎下次再來。爹哋媽咪，咩事啊？我同 BB 豬拍咗好耐拖啦，我哋都其實想打算結婚，不過就你知我哋兩個唔係好願意目前嘛，咁我哋睇中咗仲但係可能首期仲差少少。啊！你知我啦，又冇乜錢，你諗住盡借幾多錢俾你啊？大概百零萬啦。都搞錯啊嚇！屋企人冇地方你住嚇。係嘅，以後可能你睇下，你老豆都係住公屋㗎啦嚇，你睇我哋，我最多都係過澳門賭幾手，贏幾皮嘢咪翻嚟咯，係咪？係啊。咁如果結咗婚，你睇下屋企嗰個簿仔有幾位數啊？但係可能唔會。揾人唔揾個門當戶對嘅嚇。咁都想抱孫㗎嘛，冇理由個孫。抱孫，我話俾你知啊，咁你都要睇下生出係咩物質㗎。你細個嗰陣又話想做富二代嚇，你成日話想自己嘅仔富二代，我咧就冇辦法做你令你變成富二代，係咪？唉，話晒佢梗係男丁，唉，我又想抱孫。哎呀，真係後悔當初跟咗你咯。哎呀！唉，幫得就幫啦。係啊，老豆幫下手啦，真係。唉，大佬你知唔知點樣借錢啊？或者點樣幫到手啊？打機，成日知道打機嚇，買部電話俾你做咩啊？做咩咧嚇？又借咗幾皮嘢啊你？嚇係咪借咗好多數？俾個電話你。媽咪唔好咁啦，唔好咁。細佬電話啊嘛。係啊。218 590。8177 718。打佢啦，好熟啊！平時借開成日賭馬，即係總之我成日借緊。你講咩？賭馬？你好嘢啊！輸咗幾多錢啊嚇？借開賭馬一定輸嘅。我生嚿叉燒過生你啦，係咪啊？咁你生俾我食咪得咯？唉，咁多你。唉，打電話嚟，快啲！喂，係咪財務公司啊？是啊，請問需要什麼服務啊？轉借100幾廿萬啦，你幫我搞掂佢啦。哎呦，可以啊，你明天到我公司來，我們簽個約。好啊。我哋想咧就，我哋諗住買樓嘅，係咯，即係你哋啲息啊點計10%。哦，都 OK 嘅。OK，唉，窮人就 OK 嘅，嘥氣，唉，得啦，你行開啦，嚟啊，填資料快啲啊！你只需要把這張單簽了就可以了，就是表格。現在我們馬上第二天就把賬戶把錢打到你賬戶上。好啦，幾耐？最快貸款
唔係即時批核咩？玩嘢啊！真係冇嘅，你公司。誒算啦，快啲，唉，麻鬼煩。等。好啦，誒到帳添。買樓啦！買係啊！快啲抱孫啊！你睇我哋兩個咁老啊，仲為你撲心撲力。我有啦，咁快。我聽下先。好開心添。唉，老啊大，我唔係啦。好啦。唉，可能要做一世樓奴啦。唉，唔知道公到幾時啦。最緊要咧，生翻個孫俾阿媽抱下得㗎啦。嚟啊，你去買樓啦。多謝伯母。仲伯母？伯母啊，奶奶。